好，又繼續呢個 C 加加啦。咁今次我想講咧就STL 啦。咩叫 STL 咧？就係 standard 嘅template library。咁其實佢嗰個範圍就好闊嘅。咁我哋嚟講下啦嚇。咁上次咧，記得我哋都講呢個，繼續講有啲講 auto pointer 啦。其實 auto pointer 呢個咧就係以前啲舊式嘅人，即係點講啊？以前啲人用嘅方法係叫 auto pointer 啦。去到 C+11嘅時候咧，咁就佢哋諗得好清楚，其實都唔應該叫 auto，其實應該叫 unit，所以叫做 unit pointer。咁其實你可以揾 reference 嘅係嘛 unit pointer。基本上就同 auto pointer 差唔多嘅，但係佢 standardize 咗啦，咁大家用嘅方法都係一樣咧。因為以前用 auto pointer 有啲人係可以 copy 到嘅，咁 copy 嘅時候咧，其實就係做緊 move 嘅動作，因為嗰時仲係 C++一日之前咧未有 move 噶嘛，咁所以有啲人覺得我 copy 你 move 咪得咯，咁但係你用嘅時候就可能會中陷阱。咁 C+1 咧就諗得好清楚啦，咁佢連同幾樣嘢一齊考慮嘅，經過咁多經驗之後，咁所以其實同我上次示範嘅 auto pointer 其實係一樣嘅。咁講下好快咁講下點用啦，係嘛？咁第一件事你 include 啦 ，include memory 啦，咁呢度可以查到其實，所以唔使死記嘅，你只要 Google 啦嚇，跟住 search 你呢度 header 喺 memory。咁用嘅時候咧，嗱佢同樣地啦，係嘛？所有呢啲咁嘅 C++ 嘅 standard library 都喺 STD 呢個 namespace。咁所以你用佢嘅時候就 STD unit pointer 咁啦嚇。佢話要俾個 type，咁譬如我而家 myObject 啦，係咪？佢仲可以有個叫做 default delete 嘅，其實你就可以俾一個 delete 嘅 function 佢。因為有時可能你咧唔係想即刻 delete 嘅，你想可能做某啲嘢之後想 delete嘅，例如譬如話如果 OpenGL 啦，係嘛？你攞張 texture，咁你唔可以就咁 delete 張 texture 嘅，你仲需要可能排去隊度落翻去個 GPU 嗰度先至 clean up 嗰個 texture，或者某啲 resources。咁但係你知道得啦嚇，總之有啲 option。咁就係咁樣 unit pointer，譬如呢個叫U 啦嚇。咁你同樣地啦，你可以 new 個 myObject 落去，咁樣就係咁樣嘅啫，就咁樣用。唔太特別嘅。咁我想講嘅係咩咧？嗱，你睇下呢度咧，其實我要打呢個 myObject 打2次。其實有個 helper 咧係可以再懶啲嘅，或者我自己寫一個啊，例如自己寫個叫做 make myObject 啦，make unit 啦嚇 ，make 一個 unit pointer 啦。咁我哋可以咁樣嘅，即係呢個我示範下係點樣。譬如 T 啦，係咪 template 呢個係 function 嚟嘅。咁佢 return 乜嘢咧 ？return 翻個 unit pointer T。咁樣啦，然之後呢度接收嘅梯咧就係 T 嘅 pointer inline 啦，係嘛？咁然之後做翻下面嗰句咯喎，就係 return 翻 unit pointer T， 跟住咁啦 ，OK， 或者咁樣啦。而家呢個可做到嘅咧就係可以咁樣啦。呢個有少少叫咩啊？會唔會有少少複雜？好啦，簡單嚟講，呢個一個 helper function 咧就係話，當我 call 呢個 function 嘅時候啦，正常嚟我要打呢個 template 嘛，係咪？咁但係由於呢個咧係 template function 咧，佢會用呢個 parameter 嚟估下呢個 t 係乜嘢。咁我哋而家俾係 myObject 嘅 pointer 啦，係咪？咁所以佢估到呢個 t 啦，從而咧佢就可以幫我去 call， 即係去 construct 個 unit pointer， 然之後 return 翻出嚟。咁呢度一樣啦，如果我照打咧，係應該要打咁樣全寫嘅。咁但係因為 C+1 咧有 auto，咁所以我可以
就可以打少啲咯，起碼你呢個 myObject 冇重複到2次咯，你淨係做一次啫嘛，係咪？咁呢個就係一個你可以整一個咁嘅 helper function。咁事實上咧，佢本身都有嘅，佢本身應該都有 make 用呢啲個。但我睇一睇係佢 include 乜嘢先啊？都係 memory 喎，係咯，就咁呢個 make unit。咁呢個其實我做嘅就係等於佢呢個。咁或者你當然你可以拆開寫啦，係咪？你可以拆開寫咁樣啦，係咪？就用呢個 pointer 去刪一個unit 嘅 pointer 啦，咁咯。即係如果你拆開兩句寫咪咁咯。咁所以呢個一個 helper function 就可以幫你話，如果我已經有揸住嗰個 pointer 㗎啦，你同我由一個普通 pointer 轉成 unit pointer，你就可以用呢個 function 咯。即係佢入邊嘅 implement 同呢個一樣。咁啊，順帶再講多樣嘢呢度嗱，你發覺嗱呢個 unit pointer 咧，如果你走入去睇咧，咁佢會跳到去 OK。佢會跳到去呢一個 memory 呢個 file 啊 header file 啦。咁你睇啦，其實佢話呢個係 non-copyable 噶嘛，係嘛？咁所以之前都講咗咩叫 non-copyable 咯。所以話如果你冇試過自己做或者唔理解入邊係咩，你睇呢啲你可能會唔明咩叫 non-copyable。所以呢個啲 concept 好重要。咁第二樣嘢就係諗下啦，呢個係 non-copyable 噶嘛，係嘛？咁我 return 嘅話，咁咪 copy 咯。所以其實咧，呢個 return 係有啲特別嘅，就係譬如好似呢個 myObject 咁啊，而家係 non-copyable 噶嘛。如果我咁樣 return 個 myObject 啊，譬如有個 function 係 return myObject 嘅，咁return 啦嚇，可能咁咯，咁我 return O 啦。呢個時候咧，呢一個咧，其實佢同樣地咧係會自動幫你加咗 move 嘅 semantic 嘅，你開檔。所以佢咧，就算呢個 object 係 non-copyable 咧，佢都可以 return 到出嚟咯。所以你就唔需要自己加啦，呢個係唔需要自己加，佢 default 已經當你係 move 咁 move 出嚟。咁同樣地啦，如果你係冇 move 嘅 constructor 嘅話咧，佢就會用翻 copy constructor 啦，係咪？咁所以呢個 concept 又係好緊要，要識咗先。咁啊，unit pointer 係咁多嘢㗎啦。咁啊講其他啦，係嘛？咁上次都講過啦，係嘛 ？std vector， 咁呢個就要 include vector 啦。咁啊，呢個 vector 咧就其實等於 dynamic 嘅 array，咁當然可以就咁 integer 啦，係咪？咁樣啦嚇，就咁 integer 呢個 array 啦，呢個就 integer array 啦嚇，integer array，你可以當係咁用啦。咁啊，又嚟睇個 document 咯。呢個其實就唔難用嘅，係咪？咁如果連自己都識寫嘅話，咁應該唔難啦，係咪？而且呢個都算係 STL 之中最簡單嘅一個 container。因為 STL 嘅概念就係呢堆咧就屬於叫做 container，即係嗱呢堆啦，你左手邊見到呢度一堆。咁啊，嚟睇睇個咩 function 啦，呢啲 type 唔好理住先嚇。咁啊，實用嘅 resize 啦，係咪 capacity 啦，係咪 reserve 啦？呢啲就之前做過㗎啦，係咪？shrink to fit 就係 C+1先有嘅，呢個 vector 其實早過 C+1已經有。咁所以呢啲應該唔難啦，係嘛？你有個 array，你可以 resize 做10格咁樣，跟住你咪可以 for 佢咯。主要用 size t 啦，跟住你咪可以 for 佢咯。array 嘅第 i 格等於一個數啦，等於0啦，全部等於0，咪咁寫咯，就係咁樣啫嘛。錯咗咩？template 哦，要打 class。係啦，咁上次都講過啦，係嘛？reserve 係乜嘢？reserve 畫個圖啦嚇，我驚真有人冇睇到嘢。reserve 意思即係話我要一嚿 RAM 咧係100格咁多嘅，實際上而家咧就用咗10格嘅啫 resize， 即係呢10格係有嘢嘅，呢啲咧就全部都係未 init 嘅 memory 嚟嘅。OK，就係咁樣咯。
咁同樣地啦，你可以話將個 array 嘅第6個啦假設咁啦，你可以攞佢個 pointer 嘅，咁點攞咧？咁咪就係呢個將個 integer pointer 啦，係咪 ？p 就等於 and 咗呢個啦咁你懶又可以打 auto 嘅，係咪兩個都一樣？因為呢個 integer array 嘛，咁佢就會有個 pointer p 指住第6格啦，係咪？咁同樣地啦，點解我要即係會堅持去示範點樣去自己做個 dynamic array 咧？因為如果冇嗰個概念嘅話咧，當你再做 reserve 嘅時候，或者 resize 啦譬如咁啦，上次講過啦所以點解一定要睇上次條片啦？咁佢會攞個新嘅 RAM 啦呢個新嘅 RAM 咧就將會係200格嘅，跟住將會 copy 落去啦，copy 落去啦，係咪？諸如此類啦咁你諗下啦，呢個 P 指住呢個嘢，咪錯咗咯，係咪？所以呢個概念好緊要嘅就係話，最好咧就唔好揾個 pointer 係 point 住一個 array 入邊嘅嘢啦，或者咁講啦，你攞得呢個 pointer 咧，只係一個最好一個短暫嘅時候用咯，即係點講咧？你唔好長揸住佢咯。咁實際上當然你睇下你幾時會有機會 resize 啦，係咪？如果你話我呢個 array 一開始嘅 program resize 咗一次之後，我唔 resize 㗎啦，咁你可以 guarantee 咪得咯，因為佢幫唔到你㗎。如果你呢個 pointer 錯 point 咗佢嗰個冇嘢嘅位置，唔知已經被 release 咗 free 咗嘅 memory 嘅話，咁好危險嘅，即係 dangling pointer 啦，用個 term 叫。咁就係呢個最緊要嘅概念啦咁所以點解不停要講？咁其他一樣啦operator 包括即係呢個時候用咗啦，係咪？咁add 其實同呢個係一樣嘅，所以你打 array dot add 咧，第 I 個咧，其實呢兩個係一樣嘅。咁仲有 black 啦，係嘛？back 係咩咧？back 其實即係攞最後一個，譬如我最後一個等於9咁樣咯，咁就係咁樣咯。最後一個咪即係呢個咯。呢個係 back。咁你話如果我個 size 係0咁點啊？如果我 array size 係0，咁呢個咧你攞 back 嘅話咧會 crash 嘅所以有問題嘅。所以你一定要確保佢有 size 先至好攞 black。分攞第一個啦，不過冇乜用嘅，你攞第0個咪得咯。咁data 咧其實佢就會俾翻呢個 pointer 你。data 咧就係指住呢個 pointer 嘅啫，呢個位置嘅。同樣地啦，你要確定你唔會 resize， 你攞咗 data 嘅話，你確定你唔會 resize。如果你 resize 嘅話 data 指住個 pointer 咧都係會改變嘅。咁就係咁啦，唔係好難用啊，係咪？咁好啦，假設而家我哋咧要開咗個 array 啦，我哋將佢由1數到10。咁啦，咁當然可以好似頭先咁講啦，一開始你可以 resize 咗佢啦，係嘛？咁但係如果你唔 resize，我可以用另一個方法就係 push back。咁 I 啦 ，push back 嘅意思其實即係 append 啦，即係話你當 resize 而家嘅 size 加1咯，跟住再 copy 落去咯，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我而家喺呢度嘛。resize 多一格，咁跟住吸落去咯，吸個 I 落去啦呢度。咁你用呢個方法都得嘅，咁你咪可以寫咗10次咯，係咪？咁你就可以咁啦，for I 細個 integer array 個 size，咁我哋可以嘗試編出嚟啦。第一個咁應該冇錯係咪？係啦，咁你咪可以編到0至9咯，係嘛？呢個抌出嚟，逐個 push 出嚟。咁但係你諗下呢個 push 咧，其實咧佢只不過係拆嚟做啫嘛，就係呢個 dot resize array。我覺得呢個 STL 咧，即係應該好多人都識用，不過我沉氣少少啦，因為都係要識嘅。嗱，呢兩句即係話我 resize 多一格，跟住咧就最後尾嗰格等於 I，同我 push back 係
你當差唔多啦嚇，一樣啦個概念。咁同樣地啦，如果我想將最尾嗰格攞出嚟，跟住縮翻細咧，咁就用 port 咯。咁所以佢就有 push 同 port 咯，係咪？冇乜太特別嘅。咁就係咁樣啦。呢啲係比基本嘅啦。其他啲可以自己睇。另外一個比較特別嘅，而且都係呢個 data 都係 CKIA 先有。咁其實以前都有嘅，不過就未必係 standard。咩叫未必 standard 咧？嗱，雖然叫 STL，雖然叫 standard template library，但係以前咧其實每個 compiler 咧，佢嗰個 STL 咧有少少唔同，有啲會多咗啲嘢咁樣樣，所以呢啲就係 CKIA 嘅時候再重新 define 過。咁另外講講呢個啦 ，emplace back 啦係咩嚟咧？咁用翻上次嗰個概念啦。假設如果我呢個 object 咧，嗱 OK， 假設我哋而家呢樣轉做呢個 vector 咧係my object 呢個 vector 咁啦，我撐呢啲。咁我上次講過啦，我將佢整成 non-copyable 啦，係咪？咁即係我開頭有個 array 啦，係咪？個 array 冇 size 嘅。咁 OK，let's say 我 resize 啦，10個，或者 resize 1個啦。其實你諗下，佢當然要攞嚿 RAM 啦嚇，你唔好理攞幾大啦，可能攞嚿 RAM 四格咁多啦。咁實際上佢嗱得一格用緊，咁應該嗱呢格應該有嘢，其他啲應該係未用嘅，未呢嘅。OK，咁但係諗下呢一格佢就咁啦。OK，咁講。如果做 pushback 嘅話，咁譬如我有呢個 myObject 啦。好 pushback 嘅意思咁即係當然啦，佢 create 一格先啦，跟住咧我再將個 O 或者冇叫 O 啦 object 啦O copy 入去係咪 copy？咁但係講過啦，呢個 non-copyable 噶嘛，咁所以呢個時候咧呢個 pushback 係做唔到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用呢個 emplace back。咁個概念係點咧？概念就係嗱，你唔可以就咁填呢個 object。Let's say 我呢個 myObject 有 constructor， 咁然之後我會儲住個 value 啦嚇。OK，let's say 個 construct 就咁我 pushback 其實有問題㗎嘛，因為嗱，我亦都唔可以就咁啦嚇，我呢度一定要俾佢啦。咁呢度咧其實會牽涉 copy 啊嘛。咁 emplace back 咧其實咧簡單嚟講就係話咧當佢嗱，如果你記得上次講嗰點解上次嗰個咁緊要？上次講過，如果你唔明會唔明我呢度講乜？當佢嘗試 resize 呢個嘅時候，其實上次講過啦，呢度會做乜嘢啊？呢度我哋會 call 個 constructor 啊嘛，我哋會 call constructor 啦，係咪？好啦，如果 call constructor 嘅時候，你俾埋嗰個 constructor 嘅 parameter 入嚟，咁即係個 case 啦，呢個 case 係我哋要俾個啦，今日俾個100啦，佢就直接可以 call 呢個款嘅 constructor。咁但 pushback 係唔可能係因為咧，如果佢要求 constructor 嘅話咧，呢個 pushback 咧係唔可能可以 resize 到嘅。就咁 resize 嘅下咧，佢 resize 完之後咧，佢都要 call 一個叫做咩啊 ？call 一個冇 parameter 嘅 constructor。咁呢個係做唔到嘅，因為你唔可以唔俾 parameter，或者你 non-copyable 啦嚇 ，non-copyable 就 copy 唔到啦。之後如果你 construct 一定要 constructor 一定要俾 parameter 咧，佢都 construct 唔到啦，因為你記住佢係 construct 完嘅 copy 嘛。呢個 pushback，咁 emplace back 咧就做咗個捷徑咧，你當就係總之個 construct 嘅時候咧就可以咧，你呢度俾埋呢個括住呢個 parameter，就直接會遞入嚟呢度啦，直接 construct 嘅時候就遞入呢度，所以 emplace back 就可以應付到 non-copyable 都可以 push back 啦。你簡單嚟講，或者係你可以慳翻個步驟啦，因為原本係 call construct， 你係 call constructor 再 copy 啊嘛，而家直頭一 call 個 constructor 就
要埋你俾嘅 parameter。咁所以呢個就係 C 加一唔同啦。咁如果唔係好明我講乜嘅啊，點講咧？唔知喎，我諗都應該明啩。慢慢試下呢個，未必係太緊要嘅。如果有人話唔緊要係，未必係太難應付嘅嚇。咁你總之簡單講咧，就係你呢度擺入去嘅咧，其實佢就會喺新 create 嗰個 object 嘅時候咧，用你呢個俾嘅 parameter 遞入去新 create 個 object 度咯。直接嚟講就係咁咯。咁啊，講埋呢一個先，跟住我哋再講其他。講埋呢個 swap。好啦 ，let's say 而家我有個 array 啦 ，resize 咗10格，跟住我而家咧就用完啦。可能我做完某啲嘢啦嚇，即係過咗一輪啦。咁跟住我就可能 call resize 0，或者我 call clean 啦 ，call clean。呢度有個 clean 嘅 function 喺度上面，有個 clean 嘅 function 喺邊啊？佢應該有個 clean 啦，總之，但係 clean 啦。咁你可以 clean 咧，其實咧同 resize 0係一樣嘅，或者咁講啦，大部分嘅 implementation 係咁啦。雖然佢話有啲 implementation 會唔一樣。咁咩叫同個 resize 係0一樣咧？嗱，有用翻上次講嗰個例子啦。就一開始咧，假設我呢度 resize 咗10，咁但係咧佢可能同你攞嘅時候咧，或者可能之前就唔緊要 resize 10。好啦，跟住而家咧你 call clean 或者 call resize 0都好啦，咁佢就會 resize 嘛 ，resize 做0，咁就冇嘢啦嚇。咁但係雖然你 resize 到0喎，但係呢嚿 RAM 咧，呢個 memory 仲 keep 住喎，佢淨係只不過當你呢啲嘢冇用到啫嘛，係咪？佢呢個就係你 reserve 咗嘅 capacity 啦，係咪？呢個就係 capacity 啦。咁想講嘅係咩咧？就係話，如果我呢嚿 RAM 好大嘅，let's say 佢好大嘅，咁你就算 resize 0，你原本係想佢 free 翻啲 RAM，但係佢都冇 free 到啲 RAM，因為佢仲會喺度 capacity 咁 hold 住。咁呢個時候可以點咧？嗱，以前嘅做法啦 ，C 加11之前嘅做法咧就係咁樣嘅，就係開咗另一個 temporary 嘅，跟住然之後就 call swap， 就 swap 另外一個。好啦，咩叫 call swap 咧？而家呢一個咧係呢個 array 啦嚇，呢個叫，跟住我有佢個 temp 啦嚇。咁呢個 temp 開始嗰嚿 RAM 當然係吉㗎啦，係咪？即係呢個 data 指住呢個嘢，應該係冇嘢㗎啦開頭。咁我就 call swap。swap 咧佢其實一個就非常好快嘅，因為你都知咧，佢只不過 data pointer 同埋入邊有儲住 size 啊同埋 capacity 呢啲啫嘛。咁我淨係將呢幾份嘢對調。OK，咁即係如果用概念上嚟講，就係我哋將嗰嚿 RAM 將呢嚿 RAM 同上面個對調啦。咁呢嚿咪變咗咁大咯，係咪？咁呢嚿咧就變咗冇嘢啦。好啦，對調啦。咁如果我再喺呢度開個 scope 啦嚇 ，OK，咁你諗下發生咩事啊？首先我 construct 一個 temp 啦，呢個 temp 啦，跟住對調咗個 RAM 啦，然之後呢個完咗 scope 之後咧，呢個 object 將會成個 free 咗噶嘛，咁所以咧你就可以 free 到個 memory 啦。OK，所以呢個係個 trick 嚟嘅。所以呢個係一個 trick 嚟嘅，呢個係 C 加1之前。咁啊 C 加11咧有啲咩好啲嘅咧？咁啊有個好啲嘅就叫 shrink to fit。咁顧名思義啦，就係佢會嘗試去縮嚿 RAM，譬如呢啲冇用到嘅嚇，縮到唔要，跟住俾翻嚿你。咁同樣地咧，佢都有機會 allocate 一個新嘅 RAM 嘅。所以你如果 data pointer 指住任何嘢或者指住嗰啲 element 咧，你都唔可以再用咁咯。咁下邊呢啲就一定冇嘢啦，一定唔要啦。咁佢一樣咁大。咁呢個就係 shrink to fit 咯。咁所以 C 加11咧，就可以用呢個 array dot shrink to fit， 咁就收工啦。咁呢個就係少少技巧咯，同埋知道個故事係點咯。點解你見到有時曲人哋咁得意嘅，開個 array 跟住做開個 vector 跟住 swap 咗佢，咁想點啊？跟住又冇完啦。
其實咧，如果你唔知個 trick 就咁睇個字面咧，就覺得有啲古怪。咁呢個就去到呢度啦 vector。好啦，咁我可以講另外一樣嘢就係咁好快咁講啦，因為其實咧呢啲所謂 container 咧就有好多種嘅。嗱 array 係另外一樣嘢嚟嘅，array 唔係你諗嘅 array。就突然間喂講埋啦 array 啦嚇，唔緊要，呢個都好關事。應該簡單嚟講咧就係 vector 咧就係 dynamic 嘅 array。dynamic 嘅 array 即係意思就係咩？即係嗱你個 vector 就係呢嚿 RAM 啦，呢嚿 RAM 邊度嚟啊？呢嚿 RAM 咧其實就問 OS 借噶嘛，OS 有嚿 RAM 借俾佢噶嘛。而如果你係用 array 嘅話咧，click 落去睇啦。如果用 array 嘅話，你係一個 fixed size 嘅，其實咧佢係同你就咁打 integer A10 係一樣嘅，不過佢可以咁樣去打，就係話我要 integer 10個，呢個代替 A 咯。呢兩個係一樣嘅，你可以話嗰個概念上。咁點解佢仲要整個咁嘅出嚟咧？就係因為佢想咩都有 object，同埋佢有好多嘢幫到嘅。例如佢可以幫你去 check 下呢個 operator 包括可以幫你 check 有冇超過 range 咯。例如你要打12咁樣，好明顯出咗界啦，係嘛？出咗界嗰啲佢呢度可以同你捉 check 到咯。同埋有啲可以幫到你嘅 function，例如 fill 咁，你可以話我全部填0嘅，咁你咪全部填0咯。如果我冇記錯係咁用嘅話，係啦，咁你咪全部填0咯。咁所以你就唔使自己寫個 for loop 咁解啫嘛。所以呢兩個 storage 係一樣，所以呢嚿 RAM 喺邊度嚟啊？呢嚿 RAM 咧就其實喺呢個 scope 度嚟嘅。當然啦，如果你係擺喺個 class 入面啦，即係譬如你擺喺呢個 class 入面啦，咁咪喺個 class 入面做咧，咁同你咁樣擺係一樣啫嘛，係咪 ？OK，咁所以呢個佢點解要俾個 size？ 個 size 係固定嘅，因為咁所以你得兩個選擇咧，就係用固定嘅，就用呢度一走咧，你就係用一個 dynamic 嘅。咁遲啲有機會再講。